節目主持及嘉賓意見。健康是財富，馬基。呢一集健康是財富，馬基依然揾嚟香港順勢療法醫學會會長杜嘉倫教授喺度嘅。杜教授你好啊！你好。之前同你講咗好多關於健康方面嘅知識啦，今日依然唔例外嘅。咁但係呢，今日我想同你講嘅話題呢，就係點解會諗到呢個話題呢？就因為我近排呢，就跟一個小學巡迴探訪活動。咁喺跟呢一個小學巡迴探訪活動之前呢，我就要負責聯絡唔同嘅小學啦咁啊。咁我就跟住嗰本書係咁打電話，跟住呢，我係俾人請食檸檬嘅。點解呢？好多學校呢，同我講咗一個原因，係令我完全唔需要再講落去啦。佢就話唔好啦，前排流感啊，咁所以我哋其實今年呢，成年都唔會有集會。人哋一講呢句，基本上你都唔使再說服佢啦，或者點樣推介我呢一個活動有幾好啦。其實都好想問下，譬如流感啦，之前就有呢排呢，又有手足口病啦。其實點解啲小朋友會咁容易感染到呢？其實講到尾呢，其實都係佢哋嘅體質問題啦。我哋成日都有個錯誤嘅觀念，呢個亦都係即係我哋現在行緊嘅主流醫學所俾我哋嘅錯誤觀念嚟嘅。咁啊，成日都話呢個傳染病有幾恐怖啊，細菌致病論啊咁樣。咁其實喺順勢療法嘅角度呢，我哋唔同意，亦都唔承認呢細菌致病呢係一個主要引致疾病同埋傳染病嘅原因嚟嘅。我哋反而呢係會呢認為呢係一個體質致病，係你嘅體質本身有問題先嘅。我哋好多時睇啲廣告啦嚇，廣告佢就話小心啲啦嚇，小心啲飛沫傳播啦咁樣，你打個乞嗤你又要即係避開9公里咁樣嚇，跟住又要戴個口罩啊咁樣。咁其實咧，呢啲根本係無助於咧細菌病毒，尤其是係病毒啊，類過性病毒咧嘅傳染嘅。咁呢啲只不過係一啲宣傳片嚟嘅啫嘛。咁但係老實講句咧，我哋好多人係唔清楚呢方面嘅知識嘅。我哋基本嚟講搞清楚一樣嘢，如果你話係感染傳染咧，就一定係好有問題啦。咁樣講，大家要小心啊咁。咁如果你咁樣講嘅話，我哋喺好多嘅工作環境啦，或者喺我哋嘅學校啦、家庭入邊，只要有一個人打乞嗤，咁理論上嚟講應該係咪冚唪唥都感染咧？係。但係我哋好多時會發現，唔係個個都受感染，有啲咧係完全唔會受感染嘅。咁再講，就算你真係感染啦，咁阿1係傳染俾阿2啫，阿2係傳染俾阿3啦，阿3傳染俾阿4，如此類推。咁如果調翻轉頭計，咁邊個傳染俾阿1咧？冇㗎。基本嚟講，你係個體質有問題先嘅。首先你要明白一樣嘢，將啲微生物就當係嗰啲獅子老虎，或者係嗰啲非洲嘅羚羊，任何嘅生物呢，都一定要有賴於適當嘅環境先能夠生存同埋繁殖嘅。咁如果個外在環境唔適合嘅話，個生物就除非改變自己，否則的話佢就一定係被滅亡嘅。咁同樣微生物、細菌、病毒都一定要有個適當嘅環境，佢先能夠生存噶嘛。咁即係話佢能夠喺你身體裏面發展，即係話你嘅身體係已經係發展到，或者係變異到適合嗰啲細菌病毒發展同埋生存啦。咁呢個係咪好明顯嘅體質問題啊？你嘅體質搞彎咗、搞差咗，適合嗰啲有害嘅細菌同埋病毒生存，佢先能夠喺你身體裏面生存。否則的話，根本就算有人對住你打乞嗤，就算啲飛沫噴到你，你都唔會因為咁樣而有病嘅。我哋應該注重嘅係個體質，而唔係避免集會。即係如果咁講嘅話呢，即係一個人嘅抵抗能力就好大影響啦。究竟自己會唔會病啦？冇錯啦，因為一個人會唔會病呢？佢係講兩樣嘢嘅。第一呢，就係佢嘅抵抗力。第二呢，佢嘅易感性。易感性呢個名詞，我諗好多朋友比較少聽啲。因為有啲人呢，天生係特別容易感染某啲疾病。有啲呢就唔容易。有冇聽過啲人話我好容易感冒嘅？有啲人呢，就算搞笑到呢，好容易扭親添。都會啊，即係有啲就話扭開嗰個位呢，就永遠都扭㗎啦，舊患啊咁咯。因為嗰個位冇辦法真係好好地治療好啊嘛。咁有啲人又唔係好容易扭親。咁呢啲都係我哋身體嘅易感性。咁即係話，如果你個免疫系統或者你嘅身體唔搞翻好，你就會傾向某啲問題嘅易感性啊。亦即係換句話講呢，如果我哋唔將我哋嘅身體搞好係唔得㗎。但係而家點解咁多細路仔嘅體質咁差呢？咁樣講，其實歸根究底都我哋上幾集講嘅問題就係飲奶啊。其實呢，呢個世界我哋都要重新講一次啊。呢個世界所有嘅哺乳類動物，佢哋天生嘅設計都係生出嚟就飲翻佢嗰個物種，即係佢媽媽嘅奶。就冇話去飲其他動物媽媽嘅奶嘅。係更加唔會將佢變成罐裝、開粉啊咁樣嚟飲嘅，係咪？咁最重要嗰個問題就係你要搞清楚。如果我哋而家經常咁樣去餵奶粉，而慢慢遠離咗人奶呢，咁係好唔掂啊！因為人奶本身嚟講係有足夠嘅抗體，但係我哋而家唔係，我哋而家飲奶粉，跟住轉打免疫針，我哋反而唔用人奶去餵 B B 啦。咁啲細路仔好細個呢就已經好差，有啲細路仔細個未滿週歲，幾個月大啫，已經因為牛奶入邊過多嘅黏液，咁已經造成好多嘅黏液積聚，造成佢哋好容易感冒啦、痰多啦、咳
咳啦、鼻涕啦，經常有嘅。好啦，跟住呢，我哋話佢病咯喎，帶佢睇西醫，好多時都係咁樣噶啦。咁跟住食西藥，嗱我哋都有樣嘢呢，係好多時我哋都知道嘅，不可不承認嘅，就係西藥咧係好多副作用，好削弱身體，同埋好影響我哋嘅免疫系統。喺咁嘅情況裏邊呢，就形成一個惡性循環啦。佢體質更加差，好少見到越睇越健康嘅，大多數越睇越差嘅。咁呢個惡性循環就形成咗一個細路仔嘅體質。免疫系統差啦，容易受感染啦，甚至易感性好高。咁啊，經常感冒。有時我哋如果細心留意，你睇下，有時西醫嘅宣傳片都叫我哋打啲流感預防針咁。咁啊，叫你半年打一次咁。點解呢？因為一般嚟講呢，你身體打咗預防針啊，流感預防針，或者你身體曾經感染過呢個感冒病毒，你身體好翻之後呢，應該呢，你身體起碼有半年嘅抗體，係唔會再同樣患上同樣嘅感冒嘅。但係咁亦即換句話講，我哋一年呢最多患2次感冒嘅啫。但係我哋可以見得到有人一年幾乎月都感冒嘅。咁你諗下佢個免疫系統差成點呢？我哋唔去重建佢嘅體質，反而就係左避右避，斬腳趾避沙蟲，避免聚會啦，係咪？咁你不如避免生存。同埋呢嗰啲西藥呢，好多時候食咗，譬如可能醫咗你 A 呢樣病，但係你跟住會有side effects 呢，其實都會覺得會唔會西藥係醫咗 A，但係有 B、C、D 跟住落嚟呢？嗱，如果我哋而家呢所謂嘅醫改方案啦嚇，如果我哋嘅醫療方案呢，以後呢都要求呢。你而家留意到，譬如我舉個例子啦，譬如你有啲健康食品而家成日喺度沸沸蕩蕩拗緊嘅，就要有呢個營養標籤咁，係咪？如果我哋以後提倡西藥，一定要將佢所有嘅副作用列埋喺個包裝上邊，我諗冇人食嘅根本。你醫一個病可以有20種副作用產生，邊個會食啫？我哋應該係尋找有更好嘅醫療啦，或者我哋尋找更多嘅選擇啦，或者我應該係學習點樣去改善我哋嘅生活環境，改善我哋嘅飲食選擇，係咪？咁我哋先至有真正健康嘅身體噶嘛。我哋要搞清楚一樣嘢，健康唔係醫療工作者俾到你嘅，有好多醫療工作者佢健康比你更差。OK， 咁我哋應該搞清楚，健康係要從正確嘅生活嘅方式同埋飲食嘅知識共同構成嘅。我哋唔去搞好呢一樣嘢，我哋一味就喺度諗點樣避免疾病。其實疾病係唔需要避免嘅，你只要搞好健康，疾病係會自己避開你嘅。係你唔搞好個健康，個疾病先親近你嘅啫嘛。我成日都有陣時喺啲講座我都舉例，你屋企啊，如果好乾淨，一塵不染，半粒餅乾碎都冇，隔離隻老鼠行過都唔會入嚟啦。因為你要搞清楚一個好重要嘅觀念，獅子、老虎、大笨象、斑馬、河馬、羚羊、人類，包括曱甴、包括蟻，仲有細菌、病毒，呢啲微生物全部都係生物。咁既然係生物嘅話，佢哋一定有個共同嘅特點嘅，就係要揾食。咁如果呢啲咁嘅東西去到一個地方冇得揾食嘅，佢點會存在啫？咁即係話，如果隻老鼠行過你屋企，